然後一場比一場好嘅自己係。好感恩過去嘅出道嘅呢7年啦，唔好話過去嘅呢1年啦，係啊，因為曾經都一直喺度回想，其實到底我呢個性格啱唔啱做 artist 咧？成日都又唔識講嘢。講真，唱歌好嘅有大把，靚仔嘅有大把，識跳舞嘅有大把。我成日都唔係一個講真唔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，但係冇辦法，我又唔係一個好服輸嘅，所以回顧呢7年，一步都係咁喺度試。想講啲咩啊？我唔記得咗。係啊，我都冇同細榮你對啊，你都唔知我想講咩嚟。唔緊要，我就係咁 free。想講啲咩啊？係咯，就呢場 show 咁樣啦。或者話我過去呢1年都係啦，犯過好多嘅錯誤，即係呢份講真係呢一個 show 嘅每一場，我嘅狀態有時好，有時唔好，有時呢度好啲，呢度好啲，你有時又會 hold 住，又突然之間會冇咗音樂咁樣，即係其實人生都係咁樣係咯，即係重重複複，一定呢個世界上冇好完美嘅人。我睇最近，其實我一直都有睇，我睇 YouTube 上面咧有啲 channel 喺度，即係有時喺度講我嘅一啲嘢，即可能有兩位男士有時喺度講我嘅一啲嘢，咁你哋有冇打電話過去㗎？傾下偈咁樣。我都有睇嘅，不過有少少長嘅，一嚟有3-4個鐘咁樣，我有時睇唔到我。係咯，但我都有時我都好有興趣喺你哋口中聽下，到底你哋心目中嘅姜濤係一個點樣嘅人？因為我唔想你哋太過覺得我喺度幾咁係咯，即係有時你知，即係可能偶像呢一個行業好容易俾人。多謝你哋成日都分析我嘅種種，係幾得意嘅真係，即係我覺得有時大家睇到嘅姜濤係咁樣嘅時候，我都覺得係咯，有時照下鏡，覺得我係咪大家口度中講咩佢好好啊，佢乜嘢，或者話佢點樣都好，我自己知道我有啲乜嘢好，或者有啲乜唔好，所以我好想喺呢一個 concert 入邊，點解要做咁多嘅音樂嘅編排，就係因為我想透過我嘅作品話俾你聽一個最真實嘅自己，一個最坦誠嘅自己係點樣。因為過去呢1年我都喺度學習緊呢樣嘢，所以希望喺呢個舞台上面，我嘅每一首歌、每一個 moment 都係真誠嘅。所以多謝你。好啦，講咁多就我鋪呢首歌啦，好夠啦 ，OK，all right，on a sunny day，yeah。